影相。啲導遊又會唔係最緊要佢哋導遊好嘅，係啦。導遊好啊！佢哋啲導遊咧會佢哋自己私人做嘅應該係佢收咁平係嘛？唔係私人嚟㗎，佢哋一個 team 嚟㗎，一個 team 啊！一個 team 係啊。佢就算會啲導遊好想你去買嘢都好咧，即係佢知道佢自己啲特產係啲咩咧，係咁 sell 你都好嘅話咧，佢都講㗎，你唔中意唔使買，唔好理我講嘅嘢，我一定要講俾你聽嘅。轉個第二個係佢循例要話俾你聽，循例要話俾你聽，但係你買唔買冇所謂嘅。又或者你話俾佢聽，喂，我真係好唔中意喎。冇強制性買嘢。係啦，你話我好唔中意，唔想買嘢，咁你話要走咧，佢都會走嘅，就唔會揀逼住你話，喂，你要買夠幾多錢我先會放你走啊，冇呢樣嘢㗎。因為我知道咧，去大陸咧，雲南係其中之一個地方要去啦，值得去啦。雲南係咪同埋桂林啊？桂林都係嘛？桂林係喺山嘅。桂林都係睇山上。你去過未啊？桂林？未，下次啊。但係我玩咗啲想玩嘅先啦，嗰啲玩咗啲好想玩嘅玩晒先玩。應該咁講，你要喺你自己有生之年有體能嘅去啲體能嘅地方。例如咧，黃山啊，好累啦。好搞喎。唔係㗎，你去騰衝咧，都要有少少體能㗎，要行嘅。行3年㗎嘛，你話3年㗎嘛。哦。但係佢係要你自己行上去定係咩啊？佢哋一係你行，佢會帶住你行，唔係咧座山度迷失咗方向咪大鑊。咁啊要帶啲咩衫去咧？即係行山衫。係啊，就你自己攞錢咯。凍啦，唔凍啦。我南邊貴唔春㗎，唔冬㗎。而家呢啲時間佢哋熱㗎喎。我哋呢度熱嘅話，佢嗰度都係20幾度；我哋呢度凍，佢嗰度又係20幾度。佢平時20幾度嘅啫。唔係，只要你唔係上雪山嗰邊咧，唔係好凍嘅。我唔會雪咧。呢度而且啱啱係10零20度，10零20度。你唔上雪山都係10零20度嘅啫。我細個喺澳洲啊，去咗好多次雪山㗎啦，冇乜興趣。咁樣嗱，你經天計點啊？你咁樣你哋4個人，每人支隻，咁你有冇幾多啊？咁要睇你哋邊買下嘢，譬如我哋周圍行又買下嘢咧，咁你咪當2000一位咯。啊，咁我哋真係要自己再買下嘢啊，整得好啲啊。咁就你哋都係2萬出少少，一個2萬4個喎。睇下先咯。一家人攞幾萬蚊咋？嚇？好個抵喎你哋，係啊，幾萬蚊喎， 2萬出少少。 8日喎。所以我哋呢啲收入唔係咁高嘅話咧，我哋會聽第二次去就咁解咯。你點樣識呢個人㗎？講咗好多單，係咪？因為我之前去之前咧，抖音啊、小紅書啊嗰啲咧，我揾過晒資料㗎嘛。咁即係睇翻呢個佢哋啲車係咪好新淨㗎？佢服務態度好㗎，一齊揾佢咯。
果你同我講咧，你淨係放低一隻嘅話咧，我建議你唔好去。兩隻咯。係兩隻，真係兩隻。你做乜嘢啊？你好小氣啊你，仔仔。你放低一隻喺度，第咁可唔一你可以就譬如每日俾啲時間同佢哋玩下？有一定有。我拍片俾你睇，佢哋自己走出嚟玩。你見佢之唔係前，你唔好介意，因為我始終我心係真係好唔放心佢兩個。你見佢之前我個仔成日攞佢嚟攬住打第一次啊嘛，第二次佢第二次唔知發癲咁做乜？可能佢第二次係有啲穩陣啫，但係佢其實佢嚟到，如果兩個一齊，我覺得佢會安全性即係安全感大好多，就應該唔會發癲啦。因為始終有佢喺度陪佢。係。咁啊3月先去啦，3月冇咁緊張啲機票，3月佢哋春節頭啊嘛，春節頭我先去啦，我唔會等佢春節去有好多人喎上邊，好搞我啊大佬，誇張。我等佢哋放晒新年假先，即係我3月嗰時，等我老公有個假，我去攞一家我可以去㗎啦。因為點解咧？佢哋春節佢哋自己都放假咧，好多鋪頭佢哋冇開咧。係啊，同埋咧春節又特別。別貴啦，同埋上面多人喎。其實咁講啦，因為場太大啦，你撞嚟撞去，可能香港人咧撞到我4、5個啊。啊！即係我未去過啊。係，即係咧，我哋要去啲好熱門嘅地方，撞到嘅人都唔係好多。因為嗰個地方太大啦，你根本啲人咧分散晒。咁你講多次我去邊度話？我唔要去城市啊，去邊度啊？我陣間 WhatsApp 俾你啊。好啊好啊好啊！因為我真係冇乜記性，我頭先我都唔記得咗個名。因為咧，我真係自己去完嘅地方咧，我都同嗰個校長講話，呢個地方你可以唔使飲㗎啦，唔好去啦。即係網上面 sell 到幾 sell 得係咁話，唔好去。即係你要記住啊，佢地方太大啦，可以飛機直入嘅地方就飛機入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坐啲動車咧，坐4、5粒鐘入都癲啊！即係佢會喺機場接你，係就每日就服侍你幾多個鐘頭啊？差唔多。譬如你要佢好多時間係朝早咧，佢7點已經嗌你出發㗎啦。咁早？就好早叫你翻出嚟。唔係玩咧，都玩到你差唔多6、7點先唔使啦，咁誇張，唔需要啦。夜晚我哋自己喺樓下要食下嘢，行下咪算咯。我哋貪心玩嘅地方多啫。係啊，我哋安排嘅地方多，咁佢咪佢驚唔夠時間啊嘛。係啊，安排個司機再跟我哋長啲時間咯。因為好睇你自己想玩啲乜嘢。但係夜晚會唔會話下邊靜到冇嘢食啊咁樣㗎？都唔會。佢哋有啲地方咧，去嗰啲食宵夜嗰啲咧，去到成2、3點都有。咁麻煩你話我聽咩城市咧？咁我就上網睇下嗰啲城市，跟住你俾個導遊我同佢聯絡咪得咯。好。因為我真係聽過雲南啊，好多年㗎啦。成日聽㗎啦。成日聽㗎啦。但係冇去過，冇啲起心肝去。咪就係因為呢兩隻嘢咯，我乜都係為咗佢兩個㗎啦。所以我成日俾我老公鬧啊。係啊。佢真係鬧我，佢話你成日唔揾去旅行，乜都唔揾。唔得㗎，要趁後生咧有體能去啊！如果唔係咧，好辛苦啊！我哋都話啦，趁嗰個溶洞啊！我啱啱想講，可唔可以講你嗰個笑話俾人哋聽啊？你自己講啊！即係我哋呢啲平時唔做運動嘅人咧，係好辛苦㗎。係咪？山嚟㗎嘛，喺個山，成個山都係溶洞咧，咁你樓梯要上上落落，上上落落，人唔好搞喎，唔好搞。我去旅行我要舒適啊！佢咧喺個溶洞裏邊咧，有啲人抬轎嘅，係啦，咁佢俾錢人哋抬轎，咁咪變咗唔使行咯。好啊，好啊，贊成啊嘛！贊成。你兩個同埋一條腸出世嘅。我做咩事咁辛苦啊？啲黐線！唉，大佬，我唔係去，唔係跌鬆。但係唔貴嘅，唔貴嘅，100幾十嘅咋，係啊，唔貴。80蚊，你俾人抬啊！啱啱先，80蚊兩抬住你行喎。我想問咧，如果擺喺度
咁多嘢打到我折頭嘅我就唔得，冇問題。但係我始終都係好擔心佢哋兩個，唉。折頭嘅嘢我哋好隨緣嘅。佢哋總之喺度咁都食得就得㗎啦，唉！我驚佢翻到嚟唔認得我㗎啦。呢個吹女冇剃毛喺度，但係 OK 㗎啦。佢條尾都唔係好粗，好粗啲。我就係緊水喎。咁嗰陣先你嗰個喺深圳嗰個飛機係咩航空公司啊？你上面買機票咧要俾啲咩㗎？你點樣買㗎？要分卡咯，你點樣買啊？唔係你如果你係中泰傾咧，你可以嗌佢幫你買㗎。係啦，即係嗰間雲南嗰間旅行社啊，你可以俾嗌佢買埋咗嘅。佢哋收錢啊，都貴啲啊。佢咪淨係收翻你嗰個咩咯？條錢啊，佢又會話你俾咗佢哋，佢要收多啲服務費用。我先俾張機票我啊！我講㗎。結果咧冇上冇得啦，即係你諗下啦，你係咪你租咗佢，佢都要攞你啲證件去訂酒店訂嗰啲訂車飛啊嗰啲嘛，咁佢幫你通埋啲佢所謂㗎。如果我兩公婆都係1萬啫，差唔多。我去飛㗎嘛，1萬零2萬蚊啦，你自己覺得好少少。應該唔使旅行，咁我再加埋呢度咧，差唔多啦。有限次一世㗎。我想問你個 Facebook 個名係乜嘢啊？新人落去。啊係。有發有惡男應該有發惡男。唔准鬧，哎呀！男女會啊，唔准，或者唔准啊！
佢話俾你知咧，佢嗰陣皮咧，同佢嗰個可能佢嗰個脂肪嗰個含量嘅低咧，佢摸嘅時候咧，好輕摸可以，所以佢唔中意梳毛就係咁解，因為佢薄得滯。薄得滯，係啦，嗰個皮膚比較敏感。所以佢就唔中意啦，你喺度梳佢。就算我哋係咪因為你梳得佢大力得滯咧？唔係，嗰個力度係所有貓都係喂，同樣我想問你嘅力度。咧，你呢幅相咧用咗幾多錢啊？